左右大局。好，嚟到7點51分，講下啲政治議題啦。嗱，其實下一年呢就係區議會選舉啊，下年嘅區議會呢一定係最好睇嘅啦。咁當然係啦，超級立法會議員喺呢度出啊嘛。係啦，因為你要成為2012嘅超級立法會議員呢，你先要2011做咗個區議員先。咁所以下年呢，哇，真係一啲明星呢就會出嚟選區議會嘅啦嚇。嗱，而當中呢，社民連今年都話，我哋要派100個人出嚟選區議會。100個啊？係啦，仲要呢係個敢死隊嚟嘅啫，我唔係要贏職位，志在呢開拓下嗰啲即係地方嘅啫咁。係社民連平時鬧呢個民主派鬧到有聲有色，真係叫你做實事，真係要你落手落腳選呢，你係未必選到區議會。到時你係知道呢，做嘢係幾辛苦啦，唔係講咁容易嘅啫。100個人參加區議會，講下笑啊，定係認真嘅啫？講笑嘅，其實幾多個啊？我哋個策略今次就係採取人海戰術，咁基本上就係要全力攻擊建制派。咁我哋而家都喺度同其他泛民主派黨派協調緊啦。嗱，因為早前譬如立法會，你哋都會攻擊公民黨噶嘛，又例如講過話，民協你呢啲即係又傾又砌，我即係區議會要追擊你，咁啊點解唔同晒咧？而家我哋依然係覺得支持政改方案嘅民主黨同埋民協咧，係已經係唔屬於泛民主派嘅一員。喂啊，文遠啊，嗱，好老實啦，嗱，講得出做唔做得到先？你話唔止100人啦，係超過100人啦，咁你哋係真係做得到噶啦嘛？嗱，我都不如咁講啦。5區公投未成事之前咧，我哋社民連都係冇錢嘅。其實你哋係咪都有一個實在嘅目標或者冇就係話你想贏啊？係咪會有想贏呢個目標，同埋有冇信心去贏到議席？因為純粹係搞震呢？當然唔係啦，我哋都係想贏議席㗎啦。咁你有冇目標啊？好似以前5區公投，你哋由30%後尾跌到17%啦。咁你哋而家選100人，咁你哋有目標？我希望有10個位攞到，或者幾多個位攞到？好啊，呢個言之過早，我哋言之過早，冇個目標。講真啦，難度係好高嘅，因為通常大家都知啦，每一區有一啲位，點解建制派議員可以自動當選呢？就係因為當區嘅泛民計個數，話唔得，即係佢唔係真係省油的燈，真係有啲料到嘅呢個議員，就根本多人真係做嘢，啲市民都好 buy 佢，所以都唔敢落個人落去啊！所以期望睇下下年區議會呢，社民連呢點樣一邊陣亡，但係一邊呢都要追擊區議會。